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啦，我係偉芳，我係飛馬一，係我哋團隊入邊咧第一個去認識呢個幹細胞嘅。其實咧，我認識幹細胞咧係冇人 sell 我嘅，我係喺17年嘅5月份，我見到一個廣州一個主內嘅姊妹去發朋友圈，係關於幹細胞嘅見證嚟嘅。咁佢呢個故事好好嘅，佢話一個老地嘅女士，因為佢有癌症，因為要死啦，佢將佢啲衫咧送晒俾人，點知咧佢食咗幹細胞之後好返，佢好後悔將啲衫送咗俾人，所以呢個故事好吸引我，因為我一直覺得咧一個人病咗咧，肯定係一樣嘢就可以醫到，我係揾緊呢樣嘢，所以當我見到佢發朋友圈嗰陣咧，我係主動咁樣去聯繫佢嘅。咁當時咧係香港買唔到，要喺新加坡寄過嚟。咁當時我哋買呢個產品咧，我哋我哋兩夫妻決定冇問任何一個人，因為有啲人咧去買一樣嘢，可能會問好多專業人士啊，問醫生啊，甚至問身邊嘅人啊咁樣。咁其實我哋冇嘅，我哋係堅信，簡單咁相信，而且我哋買嗰陣咧係唔知入邊係咩成分，即係憑個感覺，亦都冇去百度，亦都冇去淘寶，因為我覺得咧咁貴嘅嘢係唔應該去同一啲陌生人買嘅，所以係冇諗過去淘寶去查價錢，去淘寶去買，所以我哋嘅觀念係好正確。咁首先講個故事啦。嗱，我哋見到13年，我喺呢張相咧係喺山區服侍嗰陣。大家見到咧，我係着得好樸素嘅，睇下我着嘅衫好老土啦，冇咩打扮啦，着啲衫都係人哋二手嘅衫，因為成日喺山區匿住，唔需要見咩人啊嘛。咁我同我先生係12年咧創辦呢個仁愛之家，咁呢個仁愛之家咧係致力服務一啲吸毒人士啦、網癮啦、飲酒啦。精神疾患啦，譬如抑鬱症啊、雙性情感障礙啊呢啲，總之成癮性嘅嘢，我哋都會服務佢哋。咁我哋喺國內，我哋服務咗超過一千個特別嘅家庭。咁其實做呢個服務咧係好有意義，其實係當時幸福感係好滿嘅。咁我哋係16年嘅12月份翻嚟幾日做過聖誕節，所以我哋翻嚟過多10幾日咧，我哋就係翻嚟香港9週年。咁因為我先生咧當時喺國內服侍嗰陣咧，其實真係好工作狂嘅，係由朝做到晚，而且咧我哋嘅飲食好簡單。我哋諗翻以前買啲油咧幾蚊一斤，即係我哋可能係食咗好多地溝油。因為人多亦都冇咁嘅意識咧，就邊啲平就買邊啲，咁所以咧我哋嘅營養係飲食係跟唔上嘅，而且咧我哋住嘅地方咧好潮濕，每一晚嗰個瓦礱滴落嘅露水咧係一滴滴咁滴落嚟嘅，係好潮濕嘅。咁所以我先生翻嚟香港之後咧，所有病出咗嚟，咁有白癜風啦，有高血壓啦，有急性嘅肝硬化啦，又佢嗰個高血壓咧係好高嘅，係上壓係210幾嘅，咁仲有腎結石啦，仲有偏頭痛啦，仲有痔瘡啦，大便小便都有血嘅。咁其實屋企有個病人都好有壓力嘅，所以我去認識呢個產品咧，我哋真係好果斷咁樣係買翻嚟。咁令到佢係調理得好好嘅。我哋見到17年嗰陣，嗱你見到我老公個樣係好老啦。咁經過調理咧，咁而家個樣係好年輕嘅，而且好有活力。咁佢呢啲白癜風係完全好翻嘅。大家如果係見真人可以驗證一下嘅。咁而且佢嗰個急性肝硬化咧，就經過香港屯門醫院3次嘅覆診，就證實咗佢入邊已經係冇呢個丙肝嘅病毒，佢嗰個肝硬化係完全好翻嘅。咁因為急性嘅肝硬化係好容易死人嘅。早嗰排如果大家有睇到視頻咧，嗰個明星海俊傑啊，
佢咪喺度喊住咁樣去籌款籌70萬。咁可惜咧，佢太太幾日前係離世嘅，佢都係急性嘅肝硬化。所以睇翻我老公真係好幸運，我哋遇到呢個產品，我哋而且係簡單咁樣相信。咁講翻我自己啦，咁其實我都係一身嘅慢性病嘅。咁嗱，大家見到咧呢個鼻翼，咁包括呢度咧係長期爛嘅。嗰日就影到呢個地方係爛，長期都爛嘅，其實好難睇嘅。咁仲有我仲有偏頭痛啦，左邊係好痛嘅，仲有大汗腺皮疹啦、哮喘啦、更年期嘅綜合症啦，即係40幾、43歲咧嗰個更年期嘅綜合症係好煩躁啦，瞓到半夜要起身行一圈先又瞓翻落床嘅。仲有呢個不靈腿啊！大家知唔知咩叫不靈腿？其實不靈腿係好難受嘅喎，即係隻腳咧好似有嘢撩咁樣，好煩躁，個心好煩躁，要起身行一下，或者需要食止痛片嘅。我試過有一次咧好難受，咁食咗一粒止痛片之後咧就慢慢咁樣安靜落嚟。咁仲有老花眼啦。咁嗱，呢個大汗腺皮疹咧好得人驚嘅喎。大汗腺皮疹咧係一種中年婦女先有嘅病，係一種免疫系統嘅病。咁之前咧喺醫院睇咗好耐，都冇確診。咁醫生開藥，浸嘅、噴嘅、搽嘅，全部都試過。後尾我翻港寧咧，有一個主流嘅姊妹就介紹一個專科醫生俾我。咁然後呢個專科醫生咧，佢話我呢個病咧唔係皮膚病，係免疫系統嘅病。所以咧，佢開咗一啲類固醇嘅激素俾我，一食就冇事。但係咧，我知咧食呢啲藥咧係肯定對身體嘅傷害都好大嘅。咁所以就佢開俾我啲藥咧係未食晒，我已經抌咗，因為我係選擇咗去忍受。所以呢個病咧係忍受咗，令到我係忍受咗係8年嘅。咁服用咗幹細胞2個月，就變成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冇幹細胞咧，可能我到今時今日仲係咁樣，係越嚟越嚴重嘅。唔止呢啲地方喎，陰暗嘅地方啊，有皺褶嘅地方都有咧，幾恐怖嘅。所以咧，一個人病咗咧係好抑鬱嘅。所以我覺得我哋真係好幸運，有呢個咁好嘅產品，令到我哋將呢啲患疾咧係調理翻好。仲有見到咧，我之前咧呢個係16年我去以色列嗰陣影嘅，咁啊見到係咪好醜樣啊？好肥啦！你睇個手臂，你睇個肚，真係好肥啦，個樣都好肥啦，真係。咁呢張咧係25年我去泰國參加飛馬之夜影嘅。所以一個好嘅產品咧，係令到我哋唔單止健康有改變啦，而且係改善咗我哋嘅生活嘅質量嘅。咁講翻我哋16年嘅12月份咧，我哋翻香港，因為我先生離開香港已經係10年，咁我亦都冇喺香港生活過。其實當時係好彷徨嘅，真係好抑鬱嘅。我女翻嚟咧，我細女咧翻嚟香港嗰陣咧7歲半，因為我哋喺大陸山區服侍，佢係一日學都冇翻過嘅。翻嚟香港，當時翻嚟過聖誕節啊嘛，咁佢即係意思就係話1年級第2學期所有嘅課程佢都冇上過，一翻就翻1年級第2個學期。其實咧，我連睇香港啲手冊我都唔識，所以咧第1年係真係好大嘅困難嘅。而且我哋翻嚟咧係住一個姊妹菜地啦，見到呢度種菜啦，咁呢度食飯嘅地方係3面離風咧，係有瓦遮頭嘅啫。咁我哋一家3口就瞓呢間房仔，我哋嘅床咧1米都冇啊！呢3張床係好簡陋嘅地方。咁我哋因為呢個幹細胞咧係令到我哋唔單止改善咗我哋嘅健康，因為我當時咧係覺得呢個產品咁好，我就選擇咗發朋友圈。咁發朋友圈個過程咧亦都收穫咗好多客戶。當時咧我冇諗住去做直銷，亦都冇諗住做團隊。對於呢啲咧係好厭煩，因為覺得做直銷咧唔係我哋去做嘅。但係咧我好中意分享產品，所以咧就喺朋友圈分享咧就有
一大班嘅客戶，咁我又冇學習啦，就唔識得點樣去服務佢哋嘅。咁佢哋食完又買，食完又買，即係證明佢係真係有效果嘅。咁當我去喺18年，我哋都接觸呢個產品成年幾，咁我就知道香港有分公司咧，我就開始去學習。19年1月份，我就第一次一個人去澳門，當時有一場培訓，我都唔記得咗入邊嘅內容。當時嗰個預期好似先係飛馬3，咁我而家係飛馬9一環。咁我當時去咧係一個人去，嗰邊都冇上線，就一個人咁決定去。咁所以咧，我好用心咁樣去分享產品，令到我哋嘅生活咧係好大嘅改善。呢個係我哋嘅團隊啦，嗱，婉雯嘅團隊啦，我哋國內嘅團隊啦，我哋牧師嘅團隊啦，咁我哋嘅團隊都真係都好大嘅，都去到國際性噶啦。咁嗱，呢啲媽咪啦，好優秀啦。咁之前佢哋嘅小朋友都係有白血病，因為佢哋一齊喺香港兒童醫院醫，咁所以咧佢哋就因為遠飛馬咧第一個用產品，日日就帶住佢哋一齊用。咁而家佢哋都係一齊去經營呢個事業。咁佢哋嘅團隊都好大嘅，呢度就係婉雯嘅團隊，呢個只係佢嘅團隊嘅一部分。咁而家大家都知啦，我搬咗嚟呢度已經係2年幾嘅時間。咁而家有好好嘅空間，有好好嘅條件，好好咁樣去接待我哋嘅客人啦，我哋嘅合作夥伴啦，令到我哋喺呢個地方咧好舒適咁樣去飲茶啦、傾生意啦、喺呢度講制度啦，所以令到我哋係好大嘅收穫嘅。咁呢個係美國哈佛學院嘅院長，咁佢講過一句説話，佢話如果20世紀係藥物醫治嘅時代，咁21世紀一定係細胞治療嘅時代。所以咧，藥物嘅時代已經過去咗，因為藥物只係控制一個人嘅病嘅啫，嗰個症狀仲係喺度，只係壓住。咁幹細胞醫治嘅時代，我哋已經係進入咗呢個新嘅領域、新嘅時代。咁所以咧係一個康復嘅時代。因為我哋簡單咁相信，令到我嘅健康係改變咗，而且咧係令到我哋嘅人際關係啦，我哋財務啦，都係有咗好大嘅祝福嘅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喺喺呢6年嘅經驗入邊咧，其實我哋係建立咗好多嘅人際關係，好好嘅人際關係。因為一個好嘅產品咧，係可以祝福好多人，可以令到好多人揾翻健康。亦都係令到有更多嘅人可以有一個機會可以去創業，因為幹細胞療法而家係一個趨勢，亦都係不斷咁樣係影響緊我哋，所以咧亦都越嚟越多到越嚟越知道幹細胞真係好勁嘅，係可以去解決到好多人嘅問題嘅。所以咧，一個好嘅產品唔單止令到我哋脫離咗呢啲患疾，其實真係有病係好痛苦嘅，唔係淨係癌症先係得人驚。其實一啲小毛病咧係好影響生活，而且咧冇得斷尾喎。其實而家呢個年代咧，病越嚟越多，因為土地污染咗，食物亦都污染咗。如果係諗住喺食物入邊去吸收足夠嘅營養，係冇乜可能嘅，而且我哋嘅身體係需要幹細胞去滋養，所以我哋一個好嘅選擇，我哋俾自己一個好嘅開始，我都覺得好感恩，因為當初冇人同我講呢個產品，我係主動咁去同人哋了解，主動咁買翻嚟。當我去做嗰陣，我亦都係主動咁去做，所以因為一個簡單嘅相信，唔單止令到自己可以去令到身體呢啲咁多嘅患疾咧得到康復，得到改善，而且咧最緊要嗰個財務，即係好似發夢咁樣，一間偉大嘅公司，一個偉大嘅產品，真係可以改寫一個人嘅下半生嘅。所以今日我嘅分享係我自己嘅。其實當我去嘗試呢個產品嗰陣，其實
因住幹細胞去脫離咗呢個病嘅捆綁。所以咧，大家經歷過有皮膚病嘅，經歷過有偏頭痛嘅，經歷過有更年期綜合症嘅，你就知道有幾痛苦。所以我哋身邊係好多人需要嘅，所以我都覺得我自己好感恩，因為當初我係簡單咁相信。上次去泰國咧，就見到一個旁線嘅飛馬，佢同我講，我聽到你嘅故事啊，我翻去同我啲拍檔講你嘅故事，我啲拍檔咧話你係菩薩啊，即係我咪菩薩啊，即係佢哋外邦人係咁樣形容我，即係覺得我去一個咁樣嘅選擇咧，係令到自己嘅丈夫得到咗醫治啦，而且咧係令到財務得到好大嘅祝福，生活咧係得到一個好大嘅改善嘅。好，我今晚就分享咁多，將時間交翻俾 Doris。